吃不完，用不盡，9種吉祥芒種符咒。哇！今次咧呢個符咒犀利啦，4合1啊，4種嘢合為一體，然之後變成一個庫啊！嗰個含義係咩咧？吃不完，食不盡，用不完啊嘅意思啊！即係話你食極啲嘢都食唔完嘅喎，可以揾極啲錢都揾唔完嘅喎啊！同埋做咩啊？食極都食唔完之餘係點啊？使都使唔盡喎，係啦，有無盡無窮嘅嘢俾你使喎，係啦，即係用不盡喎嘅意思喎，係啦，亦都係包含咗9種啊吉祥芒種嘅特別符咒，係啦，咁亦都係咧阿贊判濕師傅咧喺芒種度過咗一啲年份嘅時候咧去學嘅咁9種吉祥嘅符咒啊，咁變成咧4合1，一個好好嘅吃不完用不盡嘅符咒。以前呢個符咒咧係寫喺米缸上邊嘅，希望呢啲米咧食極都食唔完啊，係啦，咁米就係錢嚟噶嘛，咁吃不完食不盡。咁我哋而家圖裏邊咧仲有好多唔同嘅招財嘅符咒啦，咁其實大家都可以參考一下嘅。多謝各位嘅收睇啊，薩瓦迪卡啊，拜拜啦。